少少向下咧？呢啲都係一樣啊？係好似我咁樣旋一旋側嗰種感覺會喺正中定係會喺側邊嘅肌肉度？都係呢個位。你做過咩動作會之後咁樣？有冇留意到啊？長期彎住咁咯，即係我哋做嘢一條彎住起身都咁啊。你拎嗰啲有重嚟？唔係，因為重做過，因為之前我做嗰啲係重嘢㗎。你講得啱啊！就因為你動作重複。係啊。你其實你自己又睇唔到嘅啫。啊。你嗰個所謂個腰肌咧，啊，你個腰大肌咧，啲肌肉咧就全部都鼓脹晒。啊。兩邊都鼓脹晒。係。啊，即係簡單啲，過勞反應。即係勞損。勞損係其中之一種，但係勞損咧，你唔好淨係諗住勞損呢個名稱咧，仲要睇翻就係究竟喺個肌肉嘅層面啦，入咗骨喎。係。如果你係嗰個勞損個勞咧係入骨嘅話咧，你到時你係會導致你嘅骨關節咧就會發病。呢個發病多人會認識係咩？骨刺咯，骨增生。咁仲有講落去嘅，有機會磨損嘅喎。或者個椎間盤會突出嘅喎。你轉咗工唔同類型，但不過你都係要一啲所謂嘅彎腰提重嘅動作喎。啊，呢個係難處喎。係啊，所以係避免唔到喎。冇得避免唔到啊！唔通痛到喐唔到你先至話避免得到啊？所以今日阿琪琪帶我嚟睇。我要俾你知啊，因為簡單啲係咩咧？慢啲得唔得？即係慢手少少，嗰件嘢穩手先喐，唔好同佢鬥快。嗰件嘢拆唔拆得開？咁如果你話俾我聽，好似一個包裝一個包裝，你就拆。得啦，拆開啦。咁可唔可以借助一啲輔助工具？冇啦，人手啊全部。唔襟用喎，答定你先喎。頭先唔係咁單純去睇嗰句説話喎。嗱，聽完我咁講，咁啊有冇嘢想問我嚇？痛定酸啊？酸。覺得酸。係。左右感覺差唔多啊，定係有分別啊？右邊強烈啲。呢個痛。之後痛。係。痛唔痛？少少。痛唔痛？少少。嗱，咁你話呢度會痛？呢個痛，呢個痛。左邊右邊？左邊。同你平時痛嘅感覺似唔似啊？係啊，係啊。呢個位置酸嘅。嗰種酸有點痹痹地啊。係啊係。我哋叫酸痹感。嚇。如果你係肌腱勞損咧，咁呢個都係其中之一個反應嚟。係。即係你日常會覺得冤啊、酸啊，肌肉勞損。但如果有啲外因喺自己手段上面嘅外因咧，你又會覺得有酸痹感。係。呢個位置係最重啦。係啊係啊。低啲又冇咁重啦，而家做緊你嘅右邊。係。咁啊認住嗰個感覺啦，酸酸痹痹嘅感覺啦嚇。係。想做你嘅左邊睇有咩唔一樣啊？係。但係你啲肌肉咧睇上嚟咧就已經好明顯係脹起晒。啊，如果你個勞損嘅話，你嗰啲所謂嘅搬重動作重重複複咧，咁啊腰肌勞損就未必會入骨。係。但不過如果你話之前嗰份工咧，嗰個受傷已經係累積咗喺度，即係個勞損累積咗喺度。我轉咗行一年㗎啦。有1年啊？1年啊，啱啱1年。咁轉咗工嘅時候，會唔會覺得冇咁辛苦呢個地方？就會啊，絕對會。呢2個禮拜重複做同一個動作，開始條腰開始緊啦。你講出咗答案咯，你又講得出啦，啲工作上面嘅需要避唔到，冇得避，咁冇得避咪冇咯。係啊。啊，你令到佢壞嘅話，你咪冇得用咯。你要明白呢個道理喎，因為好多時候同啲病人講咧，醫者喺你呢種狀態勞損，你個損我係醫你個損嚟嘅，係，我哋醫唔到你個勞。係。唔通叫你唔好翻工啊？係啊，啱係嘛？痛唔痛？唔痛。再低啲痛唔痛？唔痛。我唔係成日話呢度痛喎，根本即係講句難聽啲，即係由個肩胛位落嚟呢段路你都痛喎。啊？真係好大幅㗎喎。咁初啲就話呢度痛，呢度最痛。啊！而家捽落去咧，啲筋腱肌肉咧就全部由個肩胛位由呢啲地方落去你都痛。啊！呢啲運軸都係重啊！運軸嘅意思包括埋你所講嘅。即係以前知道嘅酸質高，同埋你嗰啲泛紅感咧，唔係淨係講出痧啊，我啲把筋攞刀嚟㗎。你啲所謂嘅筋腱咧，嗰種所謂嘅勞損狀態咧，過晒龍啊！過晒龍啊！以前有冇俾人割過痧？一次頂唔順，痛到頂唔順。我啲手勢咧，周完，哇！仲痛到嘅直條提我頂唔到啊！冇啊，有
時候啲技師做嘅嘢同我哋做嘅嘢好唔一樣。靜，痛到嗌救命喎，跟住真係頂唔順啊！你留意下我啲手勢同埋啲力咧。係。我個目的係要做到鬆得開你啲筋肉，係。同埋啲筋結，即係你啲辛苦令到啲軟組織逼緊咗，係。拉得行咗滯。即係如果佢個力太重，咁就有機會會傷咗你啲筋肉。係。尤其是喺筋絡呢個部分受傷嘅話咧就成日會覺得冤赤赤。哦。包括你自己嘅勞損都係啊。係。係咪有彈性啊？即係唔會係死實實咁樣啊？痛唔痛啊？唔痛。唔痛。好，慢慢轉過嚟，反過嚟，留意下你反嘅時候啲腰部嗰啲唔舒服嘅感覺。打完分。咁又冇乜，好似又冇咁硬啊！冇咁硬啊係嘛？腰肌勞損，你啲肌肉一定係繃緊㗎嘛。我同你鬆開咗咪冇咁硬咯。你個唔舒服係實，你覺得你做出咁嘅動作，你輕到幾多？輕唔輕到有一半咯？有，肯定有。有啊嘛？打側面啦我，但係你啲骨頭咧都係夾得緊一陣，聽聲聽到。聽到係嘛？聽到卜卜響係嘛？又做翻頭先足嘅感覺，有冇輕到？係喎。又明顯輕多咗嘛？比頭先係嘛？係。頭先一半多啲，而家肯定有一大半。係。有7、8成係嘛？我哋嘅辛苦已經令到啲骨頭夾得太緊。即係而家鬆翻啲。但係呢個夾係咩咧？你啲筋肉咧過分疲勞。係。彈性會降低。係。就會索住咗。係。好大啊！有咩話聽下？突然間你嗰下，哇！佢啪一聲喎，咁樣係咪好似有條大腦由頸落到去腰咁樣啊？冇啊啦！再講落咩咧？如果你嗰種辛苦咧，頭先個講法喺你辛苦上面咧，你製造咗個所謂叫做壓迫、繩索效應，索住咗啲骨關節。但係你索得耐咧，關節就好似門鉸咁樣，個鉸軸同個啤領會歪喎。個問題就喺呢度啦，刺激到神經會痛啊！隻手擺喺前面咁樣旋一旋嘅啫，有冇扯住你？我之前好似拉住條橡筋咁。冇啊！如果你係筋肉緊，令到你骨關節索住咧，我同你放咗對翻嗰個所謂嘅縮位，咁你咪冇咗咯。但係你嘅日常仲係繼續你以往嗰種行為慣性嘅，咪好快脆又翻嚟咯。唔係翻嚟揾我啊，佢翻嚟揾你啊！做出啲觸動嘅動作，睇下你自己個感覺啦。你只會知道點樣喐會痛啊、扯啊。而家之前過咗膝頭哥咯，而家掂到地咯。而家冇嗰隻拉住你。係啊，拉住咁啊！你一彎腰咧，就好似後面有人拉住，拉唔到。而家就直頭掂到地。而家係好輕鬆落到咯。又係嗰句咯，你唔通日日嚟揾我？我明。你想好幾多？擺低維修啊！你想好晒啦？咁唔得嘅。冇啊，冇呢樣嘢根本。係咯，轉都唔會扯咗咁我先啦。周圓。冇噶啦，內科要留意，因為你曾經有呢個所謂叫做尿酸倒介，唔好認定係筋肉勞損啊、辛苦啊，呢個係其中一嚟嘅㗎，即係內科都要睇㗎。同埋你啲行為咧，你咁嘅身形點解夾肚腩？夾肚腩都會腰痛喎。挺起一背，收少少肚，啲咁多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唔做呢個動作咧，你嘅腰痛咧就因為你寒背。夾肚。咁就由個髖關節、盆骨即係盆骨、髖關節、腰椎，唔好認定淨係一樣，行為都係一個關係。可以着翻衫。